大家好，今天是5月3日星期二，是五月份第一个交易天。先看看过去两日美股的情况先。上个礼拜五道指跌了939点，哇，曾经跌成千点，到昨晚少少反弹，但是收市都是升回84点，是收在33061点的。納指上個禮拜五亦都急跌536點，不過昨日的反彈就比較明顯了，是升回201點，是收在12536點的。其實納指已經是跌穿了今年3月14日的低位12555點，即是說納指已經進入了一浪低於一浪的技術上的弱勢了。道指暫時講都未跌穿2月14嘅低位32272，但係試底嘅形態就好明顯啦。一旦試穿咗，同樣會出現一浪低一浪嘅形態噶。咁啊，港股又點咧？其實港股經過上個禮拜五一輪嘅急升之後咧，指數已收喺21089點計咧，相對星期四就升咗813點啊，成交金額有1651億。首先講個指數先。以指數收在21089點咧，技術上已經係翻翻上去條十天線樓上噶啦。其實我一路講緊，總之指數能夠企穩喺十天線或者喺十天線以上嘅話咧，即係代表成個反覆逐層底形態咧，暫時係告一段落啦。買唔買？買邊只？買幾多？係另外一件事，因為個市擺脱咗逐層底咧，你先至會有個意欲咧，睇下買咩貨，睇下搏下反彈噶嘛，係咪？第二。以昨日以星期四日中的高位21176點計咧，其實不單止是突破了條十天平均移動線，距離二十天線21218點咧，相差亦都只係得幾十點嘅啫。咁即係話指數掹住二十天線之餘咧，係有機會進一步向上行嘅。即管睇下五月初旬嘅大市點樣先。好簡單講，以指數十天線而家喺20539點計咧。市就算今日有少少反覆，總之你唔好跌穿呢條十天線咧，就代表個大市斷定咗個格局咧，暫時冇受破壞嘅。好啦，我哋再睇睇，拉闊啲睇，今年嘅市由2月10號嘅高位25050，去到3月15號嘅低位18235點，係跌咗6814點。之後咧，就個市又反彈到4月4號嘅高位。22523點，升翻4288點，咁啊，然後回頭就跌翻落嚟，咁啊最低見過19665點。如果喺咁計嘅話咧，即係話18235同19665點咧，有機會形成一個跨月份嘅一個小箱底，即係高低腳啦。問題我點能夠去確認呢個小箱底咧？咪等個指數突破咗條十天線之後咧，就初步呈現呢個小箱底啦。咁啊，移動線嗰方面咧，有陣時咧嘅分析咧，真係比較敏感嘅。指數你企得喺十天線樓上，你又唔～驚佢再次底，你唔再次底，你點會跌翻穿19665點啫？既然唔跌穿嘅，18235同19665點，唔會形成一個技術上嘅高低腳式嘅雙底咯。呢個雙底形成咗之後咧，再望上去嘅話咧，梗係矮仔上樓梯啦。第一個目標就梗係二十天線啦，21218啦。望高少少就係50天線，21690點啦。再高啲唔使講，梗係4月4號嘅高位22523啦。咁啊，再睇成交金額。嗱，禮拜五嘅成交金額量嚟嘅係有1651億，好耐未見過啦。一般嚟講都係1000億、2000億嘅啫。如果今日能夠維持得到呢個1600億或者以上嘅成交金額咧，個市亦都能夠企穩喺十天線樓上咧，技術上一個反彈嘅勢頭係會漸漸明顯噶啦。二月份個市跌咗2644點，三月份個市再跌咗4702點，到四月份亦都跌咗2858點，連續三個月先高而後低。咁啊，五月份如果能夠有少少稍微技術上嘅反彈咧，就可以打破咗五窮呢個傳統嘅智慧啦。而家今日都係五月份第一個交易天啦，睇睇呢個禮拜個市況係點樣，我哋先再行定斷。不過買少少問題都應該唔係咁大，細住就係細住嚇。好啦，早市分析就講到呢度。